距離2026年世界盃正式開波，淨係得翻幾日咁話。今屆係歷史性嘅一屆，由美國、加拿大、墨西哥3國聯合舉辦，第一次擴軍到48隊，共104場比賽，將喺6月12號喺墨西哥城阿茲特克球場揭幕。今屆世界盃當然唔止係足球盛事，更加係全球最大嘅商業舞台。今日就同大家講講市場最關注嘅幾大重點啦，同埋最近爆紅嘅各種梗啊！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， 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最大關注點當然係美斯嘅最後一舞啦。美斯已經38歲，呢個可能係佢最後一次嘅世界盃，球迷都好想見證佢帶領阿根廷蟬聯成功咁話。第二當然係麥巴比帶領嘅法國啦，麥巴比而家亦都係世界上最強嘅攻擊手，咁法國亦都被視為今屆最大嘅熱門。佢今次有冇機會正式加冕新球王呢？其他熱點當然仲有夏蘭特嘅挪威有冇可能爆冷爆出嚟殺出重圍？當然仲有 C 朗嘅最後救贖啦，葡萄牙係分喺死亡之組，41歲嘅 C 朗仲有冇奇蹟發生可以成功奪冠呢？加上今年48隊擴軍，令冷門機會好似大增咁。今屆俾人形容為今年最難預測嘅一屆。喺商業層面上，今屆商業嘅價值咧，亦都係比較爆棚嘅。Fila 預計贊助同營銷收入超過110億美元。市場最關注以下呢幾樣嘢嘅。第一，贊助商大戰 ，Adidas 可口可樂、Visa、百威啤酒，咁等巨頭咧就已經爭取曝光。中國品牌方面咧就有蒙牛同埋聯想，都係當中嘅重要贊助商嚟嘅。大家都好關注佢嘅宣傳攻勢可以去到邊，可唔可以入到屋？咁另外博彩同埋預測市場啊，咁近來 Polymarket 咧就係比較興起嘅，投資額亦都預計將會創紀錄嘅。好多平台咧已經開放咗冠軍啦、射手王啦嘅長線投注，加密貨幣同埋預測市場都非常之活躍，甚至有人用 Bitcoin 去博阿根廷衛冕成功咁話。第三樣嘢球迷經濟嘅，波衫紀念品、酒吧大波、旅遊嘅消費預計都會大升嘅。雖然香港當中冇球隊，但係香港球迷咧都相信會去追逐佢哋所深愛嘅球隊嘅，預計相關嘅消費同埋股票都會有可能有所炒作。今屆世界盃梗圖同埋迷因一樣咁多，最爆紅嘅當然係辛普森一家嘅預言梗啊！有舊嘅劇集咧預測咧決賽係葡萄牙對呢個墨西哥嘅，場景上係同今屆嘅 MetLife 球場好似咁話。另一個熱門梗就係美斯 VS C 朗嘅 Last Dance， 兩大傳奇可能係最後一次正面交鋒，網上都係兩位對決嘅剪輯包同埋表情包，仲有好多搞笑嘅冷門梗預測，例如48隊擴軍、弱隊捧冷杯，夏蘭特一個 carry 晒成隊挪威等等，就見到 IG 啊 Facebook 成日都有人咁樣整出嚟㗎啦。對於香港人嚟講，雖然我哋冇球隊入到圍啦，但係世界盃熱潮一樣會帶動本地酒吧、波衫銷售同埋網上投注嘅。我建議大家可能要享受氣氛之餘，亦都要量力而為，唔好 all in 賭博啊！消費同投注都係唔好影響大家嘅正常生活。總結嚟講，2026年係新一代球星告別同埋新星崛起嘅舞台。你最期待邊場比賽？覺得辛普森嘅預言會唔會再一次神預測？歡迎留言區一齊討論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